粉絲朋友，今期節目要介紹一套單位，好符合我哋港人朋友回內地置業嘅理念。呢個理念係乜嘢呢？就係花細錢住靚屋啦。冇錯，今期節目咧要介紹一套單位，非常之平啊！而且呢套單位地段都係好好嘅，日淨面積就係955尺，總價僅需50零萬就可以買得到一套大三房啊！咁呢套單位喺邊度呢？其實呢套單位距離我身後嘅呢一個吳悅廣場僅需2.0公里。咁佢嘅方位呢，就係喺我哋嘅斜對面過去，真係好方便。而且嗰個樓盤除咗離我哋呢度嘅吳悅廣場係2.0公里之外，去翻我哋嘅萬達廣場、翡翠山益田假日廣場呢3個商品 mall， 全部都係2.0公里就可以到達得到，好輕鬆咁樣就可以享受得到我哋呢3大 shopping mall 啦。咁靚嘅一個位置，交通當然都唔會差。咁好遠樓下行少少路咧，都係有西湖出行可以翻到去各大關口，亦都有巴士去到我哋嘅沙田地鐵站同埋惠陽高鐵站嘅。咁講翻呢一套單位，其實呢套單位咧，除咗佢嘅價錢平之外咧，呢套單位嘅裝修風格咧，都係之前業主自住嘅，好溫馨嘅一個家嚟嘅。咁裡面嘅家私家電都係全贈送俾大家嘅。重點咧就係平得嚟，仲可以即買即住，拎包入住，而且小區都係 keep 得非常之新嘅，同埋花園嗰啲都係搞得非常之乾淨企理啦。樓下亦都有生活超市，可以滿足我哋嘅日常所需。平時我哋想買啲雞啊、魚啊、新鮮湯啊，包括我哋嘅水果啊，一落樓下即刻可以滿足得到啦。咁嗰邊嘅話咧，仲有河景啊，可以去散步嘅。晚上食完飯都可以落到樓下嗰度去散步嘅。咁重點呢套單位咧，都係業主紅本在手，交易起身非常之簡單啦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唔講咁多，馬上過去睇睇我哋呢套單位50零萬就可以買得到900幾尺嘅大三房，是否中意？我哋依家過去。睇內容之前咧，我哋先嚟睇下我哋各個位嗱，保養得到都係唔錯嘅喎。咁而且嘅話，呢邊嘅話都係冇窗，咁我哋可以感受一下呢邊嘅視野咧係好夠開揚㗎。咁我哋咧平時啊喺樓下嗰度散下步啊，有河景啊，而且仲可以喺樓下嗰度買下菜啊，你睇真係幾熱鬧㗎。咁而且嘅話，正對面我哋可以睇得到係咩啊？我哋嘅吳悅廣場就係咧嗰度咧有燈啊閃一閃，左右邊佢嘅大細咧都可以已經感覺得到嚇。所以我哋平時咧係由呢一條路咁行過去咧就係好近㗎。拉個鏡頭嚇嗱，我哋嘅屋苑咧就係喺我哋嘅樓下嗱，呢邊樓下咁行過嚟呢邊，咁正對面就係啦，所以幾唔錯嘅。好，我哋依家先睇我哋嘅內容先。我哋想嚟到呢套單位，呢套單位咧總價就係56萬8，咁尺數咧就係955尺。咁你現時睇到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中區佢個會員，就係咧好多人就比較中意，就比較襟用嘅。咁現時你可以睇得到啦，我哋嘅餐客廳係唯一體嘅空間就比較大嘅。咁入門位呢邊嘅話，佢就係冇做我哋嘅鞋櫃。先嚟睇下我哋嘅廚房先。咁廚房現時你睇到啊，就係咁嘅啊。咁呢啲啊，灶爐啊、抽油煙機啊，就係咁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嘅灶爐咧，呢個就係需要換嘅。咁抽油煙機咧，佢都係用過嘅。咁如果我哋嘅粉絲朋友係介意咧，最好就換一下嚇。咁呢個品牌咧就係選我哋嘅方太品牌。呢套單位業主咧，佢就係間唔中有過嚟呢度住過㗎嚇。但係咧，好似呢啲防蚊窗啊，呢啲啊，佢都係重新安裝咗嘅嚇。咁過嚟呢邊嘅話咧，你可以睇得到佢就係食飯嘅位置啦嚇。咁嗱，可以睇得到轉，呢個就係屬於新淨嘅。咁呢套單位咧，業主咧佢都係有重新係有粉刷過嘅嚇。咁再過嚟呢邊嘅話，就係我哋嘅客廳。呢度嘅話，新淨嘅梳化佢都係新淨嘅嚇。咁包括咧，後期我哋需要喺呢度安裝空調嘅話，佢都係有預留咗我哋嘅插收位。燈嘅話，好似呢啲啊、窗簾啊，全部係新淨嘅嚇。咁再出嚟呢邊嘅話，佢就係睇我哋嘅小區個內元件。咁呢套單位咧，佢就係比較高嘅嚇。OK，有帶埋我哋嘅露台啦。
咁呢個面積咧50零萬咧，佢可以俾到我哋幾多個洗手間咧？首先嘅話係有3間房間、2個洗手間。雖然話佢嘅總價係低，但係可以俾得到我哋2個洗手間、獨立嘅洗手盆。咁依家現時咧就嚟睇下我哋呢個淋浴區嘅位置嗱，OK，就係咁嘅大細嘅空間。咁再接下落嚟就睇我哋呢間房間啦。呢間房間咧，佢採光咧就比較好，因為佢設計嘅理念咧就係七自然。咁而且嘅話，呢間房間係我最中意嘅嗱。你依家望落去咧，佢係有河景嘅。咁平時咧，我哋間唔中啊喺嗰度啊散下步啊、除下吊啊都 OK。咁我哋比如話，我哋去翻我哋嘅吳業廣場咧，我哋其實有條細路咧，就可以直穿過去，就好近嘅，幾分鐘就可以到得到。咁我哋依家再過嚟呢間房間就係小朋友嘅房間，上下嘅嚇。咁佢再望我哋嘅衣櫃啦。咁好似呢啲防蚊紗窗啊，全部咧都係新淨嘅嚇。OK，再嚟過嚟呢邊。好。門嘅話，佢就係比較傳統嗰種門嚟嘅，但係咧我咁搖一下咧，就感覺得到佢個門咧係實淨係實木門嚟嘅。咁呢邊嘅話，再睇過去咧，就係我哋嘅3段式分離嘅淋浴區。咁再過嚟呢邊嘅話，你可以睇得到床嘅話，佢就係買呢種床實木嘅嗰種嚇。床墊都係有埋嘅嚇，被鋪嘅話，如果到時候咧唔中意，我哋就重新換佢。化妝台係有嘅，但係咧佢嘅缺陷咧就係冇訂製我哋嘅即係衣櫃，所以佢呢套單位咧先至咁平咯嚇。咁地理位置嚟講嘅話，佢都係屬於比較優越嘅可以享受得到我哋嘅3大 shopping mall，而且嘅話佢嘅面積嚟講嘅話，佢都唔會話細。955尺喎，你總價先50零萬，咁喺呢啲地段嚟講嘅話，佢都係屬於我哋比較有性價比嘅一個屋苑。OK， 我哋今日咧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係中意我哋呢個屋苑咧，就嗱嗱聲指點我哋啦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